嘅。你話膽管嗰啲發炎，佢後尾驗咗又話冇嘢，最初頭就咁睇，好似話有啲腫。膽就可能食得肥嘢多，定係唔知咩？頭位啦，主要佢因為我咩啊嘛，一有嗰啲膽固醇藥食完之後係咁瘋狂食嘢啊嘛。喂，唔好膽固醇藥其實幫唔到㗎喎。啲糟好撚多喎，一食就跌嗰啲膽。跌，但係你會令到好多要膽固醇做嘅嘢，或者膽固醇一齊做出去嘅嘢咧，佢做唔到佢嘅嘢話，嗰啲 coenzyme Q10 就會少咗好多，即係啲能量個人嗰啲能量，即係嗰個咩粒線體入邊嘅做能量嗰啲其中一個 enzyme，又係會同一個 process 去做膽固醇，咁就要食翻supplement咯。Q10 咯，你即係我知嘅影響係冇力，影響會個人冇力，肌肉冇力，成日攰咯。哦，同埋眼瞓啊，冇精神啊，個腦好即係好似即係頓頓地噶嘛。我就係食嗰排頓頓地啦，跟住斷腳就唔知關唔關事啦嗰陣時。斷腳就係因為食會橫紋肌，即係啲肌肉嗰啲會分解啊嘛。咁啊即係冇同埋 coenzyme 冇力啊嘛。咁你冇力咪可能會嗰下就係因為冇力咁樣就斷咗咧。咁跟住我舊年3月話停咗嘅，我停之前就成日打波，成日拉傷嚟，一係就小腿，一係就大腿內側。咁你而家停咗之後冇拉傷過過一次，都升啊，升得好高。但係我睇翻其他啲，除咗低密度嗰個高之外咧，其他全部好靚嘅。三酸甘油脂又低，高密度膽固醇又好高，淨係低密度咯。跟住個醫生係咁屌我，喂你唔得喎！我話我三酸甘油脂同高密度嗰個都高喎，其中有一個。因為低個幾高啊？4點幾啊？5點幾？6都高喎。但係我高密度膽固醇1.9嘅。咁啊好喎，我嗰陣時最差未食之前就5.7，之後高密度就低過1。咁真係差啦。係啊。你三酸甘油脂如果有高咧1.幾咧就仆街嘅。好撚高啊！你所以如果我三酸甘油脂0.7，跟住佢有一個咧，你翻去如果你記得有查，有一個叫 AIP 咩AIP index，AIP index 就係佢三酸甘油脂再除以嗰個高密度膽固醇再落。但係你食幾多 mg 啊？佢要我食20啊，我食10咯，但係我食咗3-4年喎，4年喎，得唔得？但係你有冇成日？不過你運動有冇拉傷嗰啲啊？可能唔，不過唔係個個都有嘅，即係嗰啲輔助。我冇啊，冇運動冇。有咯，揸完車。唔係嘅，即係可能行翻屋企嗰段路，算唔算運動？即係可能突然間跌咗，死啊！突然間擰一擰身，我跌咗嗰段路算唔算？即係一落車行翻上去。但係你唔會突然間加速變速嗰啲喎，我就係成日一變速，即係籃球突然間想變速就拉到，或者人哋想過我，即係假動作一假我想翻位嗰下拉咪拉咗內側。你見唔見頭先我想變速？見到由慢變好慢咯，都由叫好慢變慢，由好慢變慢咯，同慢變好慢，同慢變正常咁樣，同埋好慢變停。好慢變停，停變好慢，屌你！再加速，由停變慢。你冇睇下當石嗰啲打籃球？屌你老味，佢真係由慢變好慢，再變翻慢。係啊，又準跟住吹撚走。係好撚準，但係其實嗰啲3分唔係特別準。唔係特別準嘅咯，佢都係節奏咁樣過下人啊。佢嗰種射法。其實唔係好準嘅，我發覺佢拋物線次次都唔同嘅，即係佢嘅拋物線啊，唔係一個好穩定嘅拋物線。佢 percentage 唔係好高嘅，好似30幾40咁樣。但係你睇精華佢超球每日㗎嘛。係唔好理啊佢，但係嗰啲傳波係真係幾高。係啊。佢同阿周都係屌，不過阿立邦少少好撚懶啊嘛，佢用呢個眼。淨係得舉手，因為即係俾人 foul 咗冇出，跟住就唔翻。佢同當時兩個一齊咁。呢個連埋嗰個咩列夫斯全部都8年幾嘅。
係咯。仲有邊個咧？睇下先，佢一隊係八村壘咯，都係白人嚟嘅，其實有半個白人，半個白人。哇！呢個 Cleveland 加咗哈登之後，好得意喎，未好似輸一場啫喎。佢舊年都勁啦，哈利夫蘭。係啊。舊年好似都第一㗎啦，東岸。但係嗰個咩加菲靈嗰個一去到爆臭嗰陣睇嘛，佢而家換走咗去換哈登啫。靚㗎！我覺得中岸係 Cleveland 啊，Donovan Mitchell。中岸應該 Cleveland 高咗少少嘅喎，好似6尺咁樣嘅喎，6尺1咁樣。邊個啊？嗰個 Donovan Mitchell。係啊，好似180幾咁樣嘅，艾弗遜高差唔多高嘅。哎呀！夠，冇得一套喎。幾多點啊？而家10.3，10.3。呢隻咩嚟㗎？冇啊，小米啊，小米9嗰啲咩股邊仔，落下心跳啊，活跳啊，高心跳活響我第一次。你有尿酸過？我買你真係驚，食少啲糖咯，最主要飯都可以食嘅，糖嗰啲即係啲奶茶啊。佢就係幾樣嘢加埋一次，你嗰度講嗰啲，即係佢係又係高血壓。哦。咁咧要食嗰啲心臟藥㗎。哦，即係嗰啲膽固醇。係膽固醇嗰啲又有啦。跟住糖尿有嘛？糖尿就冇。未有。冇。但係咧就會痛風咯。哦。即係有時食多兩啖海鮮咁啊。係就會即係好快。咁好似都係嗰啲加埋嘅高血壓啊咁嘅嘢。係啊。但係佢就唔係好嚴重，即係佢唔使話完全唔食嘅。係咯，佢係係咯，佢會照食，但係唔會食得多，跟住有時咧就停咯。哦，治標咯。如果治本就真係可能要搞好嗰啲腎功能咧，飲多啲水啊，可以都係排得快啲。我未睇啊，其實主要係點樣入排嘅？有啲咩佢就係話食少啲糖咯，其實咁講係啦，食少啲糖。跟住即係飯都得嘅，但係就糖，即係譬如砂糖啊，你譬如可能你可樂入邊嗰啲糖啊，即係 process 嗰啲。係啦。嗰個嚟㗎。即係總之有果糖，佢哋就話即係果糖係咩咧？果糖係其中一個單糖。如果譬如一個葡萄糖加個果糖咧，就係1分嘅出嚟有粒果糖，即係砂糖就係嗰啲。係啦。冧咗啲。係啦。碳水化合物咯，我覺得。碳水化合物有難咁啊，即係可能啲奶茶啊，或者可能甜品啊，有陣時啲甜品啊，飯後甜品啊，即係唔知會唔會食啦，或者煮飯可能太多，係啊，奶茶咁你2-3羹糖咁啊，好係啊，但落糖係唔好飲嘅，哇！嗰個，哎呀，有啦，哇！哎呀〜呢件好咩啊？好。我喺度你。新電話。
抽個頭，唔好意思，我係輕鬆咗。唔得會。哇！佢嗰啲兄弟都講乜年紀下唔公平啊！大佬你冇波過我，快過我算啦！屌，後生我就唔得。同齡你快過我心甘命抵。係啊，同齡你體能好過我，咁唉，咁我心甘命抵。屌唔係，你後生我受唔了。哇！送啊！哎呀！哦！哦！哎呀！新仔過嚟，鋪一鋪我哋，即係自己唔踩。係，慢啲，慢啲。啊！而家你有冇幾多酒啊？咩啊？有冇幾多酒啊？少緊有嘅。幾多個啊？你哋4個 Prosecco 咯，4個 Prosecco。幾多琴晚啊？琴晚有支半白酒啊？有咩招啊？4個啫嘛，有個姓莫嘅，阿峰哥加牌啊，總經理。我邊個？哇！睇住。係啊。邊度買？琴日啲半白酒，今晚我都未知。喺度有啊。係啊，嗰個成日去啊，我靠膠。哇！你咪問我今晚咩某事啊？頭先 happy hour 咗一陣咯。係咯。係啊，我唔準備咯。每一次飲個酒咯。係啊，點解嘅？我衰咗個波啊！我邊佢？
好波。過嚟㗎，過嚟㗎。好波。左睇下，好波！哇，所有嘢，你去啊！有人啊！
個波，個波。嗰個槍都係俾啲波下嘅，嗰個槍都係俾啲波下嘅。
小心！哇！你後生10年。老啦！我先。